你睇下氹仔邊個盤有呢個景？咦，洗手間嚟嘅呢個係，俾大家望下，好舒服，通風有窗。咁我哋先睇嘅主人房啦，4平8穩，望海景，仲要有橋添啊！好啦，翻嚟咧，衣櫃位啦，今頭先出嚟嘅洗手間。咁呢度一間房，呢度一個多功能房，做成廁所都得。咁我哋再睇下個客廳，一左一右，哇，好舒服啊！因為佢仲有個露台位，跟住咧同主人房嘅景係一樣嘅。咁我哋迅速就嚟望埋個大大嘅廚房，仲有個露台位晾曬，再望翻入嚟，哇！真係幾舒服，豪柏都真係市中心樓盤。